己揾學校，就會揾 agent 幫手啦，提供一啲證明啊，個 interview 會出個 offer 俾你。咁咧考 IELTS 就終於都可以出個 CAS 申請 visa 嘅時候，TB test 另類嘅一個留學申請嘅經驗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深山豆啊。咁我都知道咧，近呢一年咧，好多人都會想出國留學，而其中英國咧就係一個可謂熱門嘅一個選擇。我自己咧就亦都喺英國度讀咗書1年啦。我希望可以將我知道嘅一啲 facts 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，關於去英國留學嘅一啲申請嘅程序。首先咧就講下我自己先啦。我咧就有2次揾學校嘅經歷嘅，即係講緊喺英國度揾學校啦。其中咧有一次咧就係我被招攬㗎啦，今次咧就係我揾學校啦。首先咧就講下比較普遍啲㗎啦，你對英國嘅學校可能都冇乜概念，呢個時候咧我就會揾 agent 幫手啦，就可能佢就會問下你或者你嘅仔女佢中意啲乜嘢啊，佢第時想讀乜嘢啊之類，就會再幫你喺咁多嘅學校裏邊咧，就揀幾間學校出嚟，而佢係覺得會係適合你或者你嘅仔女嘅。當你揀定咗學校之後咧，咁你就要提供一啲證明啊，即係例如可能係成績表啊、一啲獎項嘅證書啊之類嘅。學校咧亦都會用呢啲 data 去到可能 screen 一次啲 applicants 啦，就睇下佢覺得邊啲學生係佢哋學校適合嘅。如果你都過咗呢個 screening 之後，根據我個人嘅經驗咧，就係需要做一個 interview 嘅。interview 咧就分為3部分啦，都係嗰句，我唔知道係咪間學校都係咁啦，甚至乎應該間學校都唔同嘅。咁但係我咧就做咗一份英文 writing 卷啦，一份數學卷啦，同埋見咗一個 admission officer 嘅。透過呢一啲嘅 interview 之後咧，咁佢就會決定可能收唔收你啊，或者甚至乎會唔會俾 scholarship 俾你咁樣。佢哋有咗決定之後咧，佢哋咧就會出個 offer 俾你。offer 咧就可以有2種啦。第一種咧就係 conditional offer， 第二種就係 unconditional offer。顧名思義 conditional offer 就係你需要達到一啲條件，佢先至會收你啦。咁而 unconditional 就係無條件咁樣取錄。我哋主要都係講下 conditional offer。咁多數咧佢就都會有一個條件，就係需要你係考 IELTS。咁而大學咧就據說都係6或者7咁樣嘅要求。如果你係投考大學嘅話咧，你就會需要投考 academic 嘅 IELTS。呢個咧就可能會比起其他稍微難少少。不過我相信咧，你只要有準備嘅話咧，都唔會係一個大問題嚟嘅。好啦，咁咧當你 meet 到呢啲 requiremements 之後咧，咁你就係時候要俾錢啦，就會俾咗一個留位費先啦，之後再俾學費嘅。咁而學費咧就間都唔同啦，有啲就可能會逐年咁樣收，有啲就可能會逐個 term 咁樣收，係要你 check 翻自己嗰間學校係點樣嘅進行啦。當你俾晒錢之後咧，佢就終於都可以出個 CAS 俾你啦。咁 CAS 係做咩嘅咧？佢就係可以證明到你喺將來嗰1年或者2年嘅課程裏邊，你就會喺佢呢間學校裏邊讀，咧就係你申請 visa 嘅時候需要用嘅。佢就淨係可以喺開學之前2個月先可以出到俾你嘅啫。咁但係同時咧，佢又要夾翻你翻去嘅日期啦，因為你過關嘅時候需要用。咁所以咧會遲少少先出俾你啦，唔會話咁快出俾你嘅。Visa 除咗要有 CAS 之外咧，你仲要做一個身體檢查啦，就係肺結核嘅檢查，亦都係叫 TB test。呢個咧我就用咗1個禮拜啦，就收到份 report 啦。另外一樣需要嘅嘢咧，而我係覺得比較值得一提嘅係家長嘅資產證明。咁資產證明咧，佢咧就係去到 proof 你係有足夠嘅錢啦，等小朋友喺出年度有足夠嘅使費，即係例如學費同埋佢嘅住宿費。亦都喺度提一提啦 ，Visa 咧佢就包咗其中一樣嘢咧，就叫 NHS 嘅 access。
咁其實 NHS 咧就係嗰邊嘅國民醫療系統啦。咁所以如果你有咩頭暈身㷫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喺嗰邊睇醫生。但係嗰個咧已經係一個 whole new story 啦。咁所以我可能就下條片再講啦。Visa 佢就有 regular 同埋快證啦。regular 當然就會比起快證平啲，但係就會慢啲嘅。咁而快證咧，你就可以快足10個工作天。咁而我覺得，因為多數你辦 visa 咧，因為要夾埋好多其他嘅嘢啦，咁你就可能會已經比較問先至辦到呢個 visa。咁所以咧，我就會建議你預鬆啲嘅時間，咁你自己咧都會安心啲嘅。咁最後咧，亦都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另類嘅一個留學申請嘅經驗啦。當時咧，我就係俾教練去到招攬咗去佢哋嘅校隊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就係完全唔需要去到揀邊間學校啦。咁當然佢都有俾啲資料俾我睇下，可能呢間學校點樣啊之類嘅。我自己亦都做咗啲 research 啦，就覺得呢間學校都係一間好嘅學校，都值得去到試下嘅。咁所以我就決定咗去到申請啦。咁其實咧個申請除咗當時因為係GCSE，所以唔需要 IELTS 之外咧，其實都冇乜大嘅分別。而經歷方面咧就一匹布咁長，我亦都可以之後再慢慢同大家分享。咁但係今日嘅時間就係咁多先啦。咁如果你哋中意呢條片嘅話咧，就 like、subscribe 同埋 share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出國牛學2,000 years later.去到招募而我自己都做咗啲 research，我就覺得都好。